搞錯啊！點解冇人嚟㗎？唔好掹入去個教會斷㗎咁樣。嚟緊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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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度呢度，夾住咗隻手啊！個小朋友。咧就係坐隔離嗰個車廂嘅，咁到咗石硤尾山門要過九龍塘嗰陣時咧，有啲人又話唔好掹佢啊，佢隻手會斷㗎咁樣。佢咧就個爸爸攬住個女嘅，咁嗰個即係佢個女嘅雙手，咁個好緊張。跟住啲人就話點解冇職員嘅咁樣，一啲人就其實撳咗鐘㗎啦，但係就見唔到個職員嚟咁樣啦。咁我上次係跑去車頭睇下會唔會車長出嚟，咁我翻轉頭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兩個 MTR 嘅職員就過去啦咁樣，咁但係即係實際上都好似唔能幫到個小朋友，咁樣小朋友就一直喺度喊咁樣啦。咁啲人就即係途人都好幫得手咁樣，各自諗各自嘅方法咁樣。有啲人問我又其實係問有冇人有嗰啲護膚品，我可唔可以有 hand cream 就寫咗俾佢，咁都唔係太大作用。最後其實有作用係佢哋有